我喺呢度咧祝各位身體健康啦嚇，因為咧我哋嘅好緊要籌，我哋抽獎啦嚇，我先嚟係啦，我哋抽獎先啊，因為唔捉啦，一陣間台都過嚟同你哋捉走，因為時間緊迫啊，唔捉啦嚇。好嚟啦，呢個係我哋抽獎，首先咧係要請陳慧妍阿慧妍同我哋抽，慧妍女士抽17，同我哋抽10封啦。哎呀，多謝你支持，多謝，好。仲有冇幫人化妝啊？有啊，第十隻，周美娟。好，嚟，跟住第2隻蘇瑞玲，跟住仙人球，你有份啊？蘇瑞玲，仙人球，知道。跟住楊麗歡，跟住林美欣係咪啊？林美欣，多謝。係6個，跟住我嗰一個鏡落翻嚟，我影相。張水鳳第6隻嘅，跟住顧碧君第5隻嘅，夠未啊？我一個鏡落翻去影相啊！第10隻有冇啊？係咪啊？4號，嗰度。第10隻4號有冇？林美欣，你攞張飛，邊度攞張飛嚟？攞張飛嚟對。多謝啊！呢個俾我先，俾我先。係。收俾你啊！10.4號，冇咗張細飛嘅。你係對飛啊？對飛。係啊，周美娟啊嘛，周美娟啊嘛，你張飛咧？4號，睇到啊？等等你張飛，4號張飛。飛響晒，飛未響嗰度，飛咗㗎。未呢個，你搞掂呢啲先。嗰啲佢俾咗飛未佢㗎啦。係啊，阿周，影張相。係啊，攞錢未有啊？幾多個啊？幾多個啊？好，跟住江宇冰、丁翠薇，仲有2個。嚇？哦，俾佢，係啊，係啊。嚇？周月娥喎，一個係。喂，未讀名啊嗰啲，我要後邊影相。未讀名啊，周月娥。周月娥啊，第9隻11啊，第9隻啊，阿劉師傅嗰個。麥志偉，第8隻麥志偉，夠啦係咪啊？夠啦係咪啊？夠啦係咪啊？嗱，佢係得獎者，企埋一排啊！唔係啊，佢未企上去啊！好，嗱，企喺度。嗱，我而家熄咗錄影，開影相。音響姐姐，阿彤彤，出嚟睇住啊！彤彤幫我哋抽10個，第10隻2號，第10隻2號，係咪你？好吧，得啦，邊個都好啦，俾佢，文慧芳，第6隻嘅，文慧芳7號，文慧芳，鐘容儀，阿容儀，第2隻，
第二隻容易呢個容易。陳大泰第九隻，俾佢哋。張少霞第三隻10號，張少霞，鄭秀明，張少霞，鄭秀明第九隻，鄭秀明，周錦麗第8隻4號，第8隻周錦麗。小心啊！好，繼續。早晨。周錦麗，好，你俾佢哋，好。早晨，係，好，嗰度攞獎品，嗰邊攞獎品。曾小霞係咪啊？曾小霞，第9隻，哇，又第9隻，係。黃敏華，第7隻7號，影相啊，影相。曾少霞係咪啊？係。黃敏華咧，黃敏華喺嗰邊攞獎，攞獎嗰度。劉正義，得未？盧正義啊，得未啊？盧正義嚟緊啊，唔緊要啊，多咗，係啊，夠啦，好，影張相啊。嗱，起好咧，我就熄錄影，開影相。影咗20張啦。劉老師劉部，你再抽10份。好，我又嚟抽10份先。因為仲有邊個未有啊？有幾多個冇啊？嚇，咁少咋？用乜嘢抽晒啊？嗌啦！嚟，第一個邊個先？任敏輝仔，係去你嗰度啊！好得啦，好。廖群英，啊，係啊，群英，喂，準嘅。陳慧珍，快啲啊！好多獎品啊！周向英，梁玉蓮，你知道你有啊？出定嚟，喂，攞埋飛出嚟！哇，驚住盧奕豪，好在我都咩啫？第7隻盧奕豪。劉燦明師傅，你嗰度攞獎，喺嗰邊領獎，喺嗰邊領咗獎，過嚟影相，好。嗰邊攞獎。盧麗雲，第9隻，盧麗雲。嚟，盧麗雲，有2份啊，好，女士們啱啊嗰個，鳳仙，係咪最後啦？係啊，最後，係啊，鳳仙出緊嚟，
係咪有齊啦？哦，小心啊嚇！哎，得啦得啦，係三份啊？三份啊？三份啊？誒，高偉傑。輕鬆輕鬆輕鬆。好啊，記住嗰個。嗱，我熄咗個錄影，跟住開相機。800啊，899啊。舉手啊！冇嘢舉手。係啊，原來其實係仲有嘅，仲有嘅。哇，唞一陣先，唞一唞先嚇，飲啖水先得唔得啊？
我哋唔好俾佢停下，繼續抽埋啲獎品佢先啊！唔該大家靜靜嚟緊嘢。我哋繼續呢輪抽獎咧，係請梁明輝師傅出嚟幫我哋抽10份獎品。梁明輝師傅，好啊，梁師傅嚟抽啦，好，抽10份，抽啊！你抽唔到我哋咪空落台啊！你空落台啊你！係，喂，第一隻8號，第一隻8號，大慶熙，第7隻9號，梁大牌，出嚟啦！高慧晶，好，咩啊？再詩定語咩詩啊？第9隻1號，咩詩啊？呢個語詩定係第9隻1號？再詩啊？影相啊，出嚟！文淑芬，第8隻，幾個？1、2、3，再抽下，伍少容，好啊，算你啦，抽到3個。林積慧。幾個啊？嚟抽埋呢個先。劉嘉慧，第8隻嘅。好，睇未？未夠啊？仲有一個，夠啦。哦，好，唔該晒，影張相先啦，梁師傅。睇出嚟啊！睇出嚟。嗱，準備啊！我熄咗個錄影先。為我哋抽楊師傅，其餘嗰啲禮物。阿歡姐，好，歡姐嚟啦，又10份咯，快啲啦，唔好俾佢停啊！好，嚟啦，彭慧華，第9隻，邱佩文，第6隻，黃兆端，黎玉清，
大秋年。華記。上呢度影相，上嚟影相。華記。黃少容，小心啊！華記黃少容，好努力。荷蘭瓊，哇！你飛咗去荷蘭啊？翻嚟啊！飛翻嚟啊！朱秀平，夠未啊？夠啦。等你。上嚟啊！上上面嚟。夠未啊？小心啊嚇！攞禮物。攞多個半身袋喎。哇！等你飲湯啊，飲鮑魚啊！上啊！夠未啊？夠啦未啊？好，影張相先。係。繼續仲有禮物，仲有禮物，邊有未抽到啊？抽晒啦係咪啊？冇啦係咪啊？數緊啊，睇下仲有幾多？仲有10份，抽咗10位。阿劉老師你抽咗10位。跟住仲有壓軸㗎嚇，唔好失敗，嚟啦！杯衫，周少寶，快脆啲啦！梁美英、袁香梅、咩名啊？揸到咁嘈。黃美鳳、黃妙芬，姓黃，係有未啊？彤彤，肥仔係彤彤啊，兩個名嘅，一人一半啊。謝朗中，交未？肥仔，俾，交未啊？係啦，有三份。喂，叫個名啦，喂，羅好。曉華。金蘭。係禮物抽晒啦，係咪啊？仲有一份啊？仲有一份。金蘭喎，金蘭有嘅喎。哇！人心嚟㗎，真係人心肉做啊，真係。好啦，影張相。嗰啲我要褪後。我未影喎，
我未影喎。嗱，我熄咗個錄影先。廣式風味社嘅劉師傅，師傅上嚟為我哋抽利是。啊，劉師傅你盡抽啦，抽晒佢啦，抽晒啲飛佢啦。係啊，抽晒佢咧，其實你攞晒出嚟，嗌名嗌名得啦嚇，你嗌名得㗎啦，攞晒出嚟嗌名得㗎啦。仲有邊個未有啊？哇！譚佩珍，企度先嚇，排咗隊先嚇，排咗隊先嚇，揸住個飛排隊先呢啲。係啦，蔡秀芳，蔡秀芳啊，周瑞蓮係咪啊？係咪周瑞蓮啊？第9隻腳有開，黃玉英。抽晒佢啦，唔使睇啦，唉，抽剩一張，抽剩一張嘅。薛惠梅，哦，有冇啊？係啊，掹晒出嚟啊！何麗詩，8隻嘅何麗詩，郭慧英，黃少豪，聽唔聽到啊？有馬講我抽晒名啦，係咪啊？抽咗名啊！好。係咪啊？佢張飛有冇喺度啊？好。點解你冇等我？係啊，點解冇啊？佢哋都有。係啊，有啊，9個啱唔啱？2、4、6，啱。9個就啱啦，9張飛我嗰度得。9個，2、4、6、8。8個啫喎，我發9張飛嘅點解又？8個啊，咁咪8個啦。嗱啲利是咧有多有少，講俾聽你邊個lucky啦。阿劉振明師傅同埋求婚啦，我哋都唔知係幾多嚇。
嗱，係得啊！我準備影相㗎啦。有利是。好啦，頭先咧有個咧就啱先掉落去喎，就好似唔係咁公平喎，係咪啊？好，咁而家問下仲有邊一個冇抽到禮物？出晒嚟啊！出晒嚟啊！嗱，係冇先至好出嚟啊！唔係咧，我就喊㗎啦喎嚇，我喊㗎喎，唉真係。我又點會俾你哋咧咁空手而回嘅咧？係咪？有冇啊？出晒嚟先啊嚇！嗱，而家咧出晒嚟，企晒喺台先。咁咧之後咧，你話啊我未有喎，咁啊冇計㗎啦嚇，唔準㗎啦。睇下夠唔夠先啊？幾個啊？1、2、3、4。嗱，俾你哋抽一封啦，我唔知幾多錢㗎嚇。你哋係啊，你哋抽到啊，多嘅多，少嘅少啦嚇。抽啦。嗱，舉手不回㗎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日咧嗰個節目已經差唔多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多謝各位，影埋相先喎。好，等等啊，熄咗個錄影。我嘅學生們啊，多謝各位呢啲好友嚇，咁喺呢度招呼唔到啊，真係連敬酒都唔得閒，因為太多獎品。希望我哋下一年再見，好唔好啊？你哋嚟唔嚟支持我啊？哦，多謝晒你哋。我今日靚唔靚啊？靚爆！多謝晒。我係食。好多謝咧，有部分師傅送出嘅現金啊、利是啦，同埋有啲同學咧贊助咗啲禮物嘅，喺度都好多謝各位嘅禮物贊助同埋現金為我哋個會咧增光助慶嚇。
啊！